嚟到銅鑼灣約咗一個飲食鋪嘅專家，同大家一齊去睇下銅鑼灣呢排鋪位嘅情況啦。一齊go go go。Hi Ben，早晨，Jojo。咁你係我哋公司嘅飲食部專家嚟喎。咁又唔講得，不過我做開飲食鋪啫。咁今日你就同我嚟到銅鑼灣啦。咁銅鑼灣嘅飲食情況而家係點呢？哦，銅鑼灣咧，我諗駱克道同埋謝斐道咧，呢度大家都家傳戶曉啦，特別係鵝頸橋啦。咁呢度咧，多數都係啲宵夜檔為主啊，日本餐啊，串燒啊，炒辣蟹啊，同埋潮州滷水檔啦。度咧就變成一個飲食一條街嚟㗎咯。係啊，除咗呢條街之外咧，後面謝斐道咧都有好多唔同嘅飲食鋪㗎。咁呢度有幾間鋪咧，全部都係啲老友記嚟嘅。咁啊，新光啊，排檔小炒啊，川燒啊，喜記啊，財記啊，橋底辣蟹，全部都老友記。哦，咁即係都係你做成嘅成家？大部分啦。呢度有間鵝頸橋喎。哦，係啊，冇錯啊！依家鵝頸橋火鍋咧，大概5000尺啊。喺疫情嗰陣時咧，幫我租落嚟嘅。咁啊，都好大間㗎，好火㗎呢間生意。咁如果要好似租一間咁樣嘅餐廳，其實需要具備咩條件啊？哦，咁啊，水電煤就一定要啦，咁就要有足夠嘅電力啦。咁個物業肯定要係冇僭建物啦，同埋咧一定要跟屋宇署嘅平面圖係原跡，先可以出到牌嘅。咁啊，呢個係最基本嘅要求。你喺呢方面真係專業嚟㗎喎。唔講得係。一轉彎就係謝斐道咯喎。係啊，冇錯啊。其實咧係一街之隔就係隔離駱克道。咁我哋入咗謝斐道咧，呢條街咧全部都係啲飲食嘅街道嚟嘅。其實有好多唔同嘅餐廳。咁啊，有2個老友記喺度喎。嗱，喜記咧都幫我租個鋪啊，6000尺。咁佢啊避風塘炒蟹啦。嗱，呢一邊咧都唔輸蝕喎，財記都老友記。嗱，佢咧各有特色，都好好味㗎。呢條街係咪一到咗夜晚就唔同晒？夜晚其實咧呢度咧，我可以講係夜繽紛咁樣㗎，因為咧好多人咧嚟宵夜啊、遊客啊，咁咧泊晒啲車喺呢度，咁咧或者的士咧一落車咧就幫襯呢度呢個食肆啦。今日想介紹邊個飲食鋪俾我啊？其實好近㗎咋，由喜記財記咧行過嚟2-3個位置咧就喺呢一邊啦，就係我哋今日想介紹呢個位置叫616啦。Jojo，我哋睇鋪。哇！火鍋裝修，嗱呢度咧大概2000零尺到啦，2000頭啦。咁坐到幾多人㗎？咁啊，一眼望落去啦，即係我哋經驗啊，40零個位啦呢度，係啊。咁好似仲有間房㗎喎，坐到10零個人啦。咁啊，一般嘅火鍋咧都要有房㗎啦。咁冇房就爭啲啦。咁 Jojo 話：我哋睇一個廚房先，我哋呢邊睇，咦幾好喎，都幾企理啊。咁啊，呢度係洗房。入嚟就嗱，呢個廚房咧就冇乜大致上好複雜嘅。咁你知做開火鍋啦，矮仔爐啊滾湯啦，咁啊就有個蒸櫃，咁啊有個扒爐，咁多數都係切嘢秘碼多喎呢度。咁啊鮮風抽氣都齊啦，咁啊雪櫃、低溫櫃喺晒度。咦，一攞落嚟做得啦喎。我哋鏡頭一轉咧，我哋睇睇呢個明檔啦。咦，佢又好似做到水吧位同半明檔咁樣嘅效果喎。咁嗱，做火鍋咧，其實就明檔我哋嘅意思咧，就可以掛啲牛肉喺度啦。咁但係我唔知佢有冇咁掛，定係全部擺晒喺廚房啦以前。咁但係咧，就一眼我哋望到咧，就肯定係做凍檸茶啊、咖啡啊、茶水間咁樣啦，啲杯收埋嚟就喺度洗啦。咦，咁樣望落去茶餐廳格局都啱喎。頭先你同我講呢度係食街啦，咁銅鑼灣呢度地理環境又咁好啦，咁呢度嘅租金點啊？咁不如直接打個電話俾我啊，等我安排同你睇個鋪，到時再講個優惠詳情俾你聽啊！快啲打電話俾阿 Ben 啦，佢係專家嚟㗎，下次見，拜拜。